大家好，我哋魚眼雷達啱啱起步，好需要大家嘅支持。你哋每一個訂閱都係我哋繼續精質嘅最大動力，多謝。大家好，多謝支持。又到咗我哋嘅網絡花生趣聞時間，今次同大家分享一單近期經典。有一班好有 heart 嘅朋友，本來諗住出手抽水，點知用力過猛，一個華麗轉身，竟然幫對手搞咗場聲勢浩大嘅免費宣傳。成個過程真係好似一套搞笑劇，值得我哋拎住花生慢慢細味。有班好關心姜濤嘅朋友，見到 Alipay HK 做緊1蚊搶巨星演唱會飛嘅活動，就興奮到好似執到金咁，周圍唱話：睇下啦，姜濤啲飛跌到1蚊都有得搶啊，仲唔係證明佢唔值錢？喂！但係大家睇真個活動先啦，人哋 Alipay HK 係堂堂一個大支付平台，年尾搞個超生活優惠專區，擺明係一個重磅嘅市場推廣。佢嘅目的唔係賤賣啲飛，而係用1蚊搶呢個震撼價做有利，吸引全香港嘅用戶去留意，去用佢個 app。你諗下，平台會唔會拎自己嘅信譽出嚟，特登去 cheap 化一個合作藝人？當然唔會啦，佢肯投資，肯拎資源出嚟推，本身就係對嗰位藝人市場號召力嘅最大肯定。成件事最精彩、最捉蟲嘅位就喺呢度。呢班朋友本想用個1蚊嘅點去抽水，但係佢哋完全冇留意，或者係故意忽略咗個活動嘅完整名單。Alipay HK 今次將邊幾個演唱會擺埋一齊做推廣啊？等我數俾你聽，有本地人氣王，有香港歌神，有韓國世界級頂流女團。呢個名單喺商業上叫做咩？叫做同級資源配置，即係話喺 Alipay HK 呢個平台眼中，要動用年度重磅優惠資源去推廣嘅，就係呢幾位佢認為最具市場價值、最能幫佢吸引用戶嘅頂級藝人。嗰班朋友本來想話姜濤 cheap，點不知個活動設計不知不覺將姜濤擺咗上國際巨星同一個櫥窗度展示。平台用真金白銀同信譽向全香港證明緊，我認為呢位值得同另外幾位天王巨星享受同一級別嘅宣傳待遇。所以話呢班咁熱心嘅朋友根本唔係黑粉，佢哋係姜濤最落力嘅反向認證官，努力咁用自己嘅方法向全世界證明姜濤有幾巴閉，商業地位有幾高。下次你再見到有人好興奮咁周圍講姜濤有咩優惠，你真係可以笑住同佢講一句：辛苦晒喎，又幫手認證多次，真係多謝啦。市場價值呢家嘢，從來唔係靠把口講贏返嚟，係靠實實在在嘅商業資源去證明㗎。今次呢單捉蟲事件就係最好嘅例子。影片就到呢度，多謝收睇。如果鍾意我嘅內容，誠意邀請你訂閱、讚好、留個言。你嘅支持對我好重要。想再支持多啲呢個講真話嘅頻道行落去，歡迎撳下面個 Thanks 掣請我飲杯咖啡。大家互相支持，真係好多謝你。雷達靠你撐，下條片見。